亮晶晶的世界，無限發光，你我前去遠方，理想願望，夢想心中發光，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Yes， 我有我 Twinkle Heart， 能與你變化猶如童話，無需多半句話。你哭了，心戀激發時，我跟你同渡雨天，願你不高興，觀看藍天飄着雲，奇趣自願也都快，要變真心相連，同夢成真。Magic Magic 魔法最高，盡力的向夢想踏步，有勇氣一切夢幻在變真，相信。Magic 魔法最高，願望心愛亦會得到，一生要爭取，齊心一致多好。Magic Magic， 亮晶晶的世界，無限發光，到處尋覓愛戀，那一閃光，夢想心中發放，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Yes， 我有個 Twinkle Heart。大家好啊，我係露比。我居住嘅魔法王國寶石樂園又到咗大掃除嘅日子啦，所有嘅寵物都變咗做寶石，但係因為一場意外，所有寵物寶石跌晒落人間界啊！當時我自己一個去咗海邊玩，所以俾落魔女罰我人間界，同靈子一齊揾翻晒所有寶石寵物啊！唔知道跟住我哋嘅遭遇會點呢？乜原來呢度就係商店街啦，真係好得意啊！乜原來你之前未嚟過商店街㗎？簡直就係浪費咗美好嘅人生啊！咁就真係弊啦，我要點做好啊？你放心啦，我會由頭帶你行一次㗎。啊！你哋睇下，係咪有咩慶典啊？好多人啊！係喎，我諗小葵實係未排過隊啦。麵間拉麵屋係寶寶石銀座商店街裏面最受歡迎嘅拉麵店嚟㗎。如果係咁嘅話，唔好意思啊，唔該大家排翻好少少啊！啊，原來呢度係拉子屋企開㗎，俾你睇到我個樣添。咁你要幫屋企人手㗎嘛？唔使介意喎。好羨慕你啊！你成日都可以食咁好味嘅拉麵。係嘅，不過咁，我成日都要喺度幫屋企手做嘢㗎，我真係好忙㗎。拉姐，拉麵煮好啦。知啦，爸爸叫我啦，下次見啦，拜拜，拜拜。拉子真係好勤力啊！如果真係好忙嘅話，佢應該請個工人啊嘛。哦，戴安娜小姐，目標就喺嗰度啦。呢間鋪簡直就係符合晒戴安娜小姐要求啊！你覺得點樣啊，戴安娜小姐？睇嚟唔會錯噶啦。愛情滿載，拜託晒你哋啦！整理好人間界同搜索寵物寶石嘅經過，做好就交份報告俾我啦喎！我希望你哋會盡快做好份報告啦。咁咪即係又要做功課咯。不愧係哈利特老師啊，佢好清楚小劉比利一定會偷懶噶。就咁化啫嘛，相比要打個靚靚嘅蝴蝶結，就好似食個早餐咁容易咧。喂，剃刀啊，唔該你幫我做功課啊。我叫大刀，唔係叫剃刀啊！我係內閣總理大臣首席秘書官，我先唔同你做功課啊！哎呀，你真係好小氣噶，整個衰茶刀啊！拉子今日佢好似有啲唔妥啊！精神唔多好喎。究竟發生咩事呢？拉子，你係咪有心事啊？講出嚟會舒服啲㗎。
講俾我哋知啊！其實係咁噶。吓？點解會咁樣噶？點解連一個人都冇嘅？點解會咁噶？就喺尋晚嘅黃昏，我哋好似平時咁準備。媽媽，請你保佑我哋今日相安無事，生意興隆啊！鋪頭裏邊就好似平日咁多人嚟幫襯。呢啲算係咩嘢麵啊？乜咁樣係俾人食嘅咩？咁難食嘅，太過分啦！都唔係做生意嘅，我唔會再嚟幫襯嘅。於是乎，爸爸都試食咗一啖。爸爸！由於實在太難食啦，爸爸仲暈低咗添啊！之後爸爸一直都係咁喺度不停練習做嗰啲拉麵啊！唔得啊！拉子啊，你唔好咁灰心啦，我哋一定會幫你走噶，一定會有辦法解決噶。我都嚇咗一跳啊！冇諗過麵間拉麵屋嘅客人竟然話啲拉麵唔好食，仲嬲爆爆咁走晒出嚟喎！究竟點解會咁樣噶啦？而家就好似俾瘟神揾上門咁啊！哇！你睇下，會喐噶，會喐噶。好得意啊！嗰份報告我就一一揾書俾你做研究題材啦。你哋幾個係幾時嚟咗呢度噶？玲子，有冇揾到啲乜嘢關於寵物寶石嘅新線索啊？呢啲應該係你哋嘅工作嚟噶噃。對唔住啊，我哋仲有好重要嘅嘢做緊啊！太傷我心啦，你都唔理人哋嘅。因為朋友有急事，等住我哋去幫手噶。朋友有急事啊！我哋今日同樣祝大安娜小姐心情安康。嗰間鋪頭似乎真係有好大嘅麻煩咁喎，照咁落去，我諗寵物寶石好快就會出現噶啦。係嘅，就照計劃進行啦，知道未啊？請你放心啦。係啦，我想請問戴安娜小姐，出現嘅寶石係咪都可以黐晒俾我哋啊？哼，好多謝戴安娜小姐啊！討厭啊！明明係隻貓啫嘛，住間屋都靚過人嘅。咪就係啦，偏偏我哋就要住埋喺呢間咁樣嘅爛屋，激氣啊！不過呢度話晒都係戴安娜小姐嘅雜物房嚟噶嘛，佢咁平租俾我哋就算數啦，點都要多謝佢嘅。蠢材！你主人係隻貓啊！咁羞格嘅事，如果俾朋友問起，真係唔知點答啊！話時話啦，薄荷小姐好似冇朋友先係噶，真係好對唔住啊！我又俾冰薄荷大人鬧啦，我真係太曳啦！你聽住啊，我哋香草團3個人一定要團結啊！雖然而家有啲原因，好似好無奈咁做咗嗰隻貓嘅手下，但係記住，我哋係有尊嚴嘅，知道未啊？係。咁呢個就當然啦。諗翻起以前，我哋真係好淒涼啊！次次遇着落雨喺屋企都要擔遮，到咗月尾就要食啲山邊嘅野草嚟充飢，做過嘅散工多到數都數唔晒。到咗而家，再忍耐一陣就得噶啦！盡快將件乜嘢寵物寶石得到手，到時我哋就唔會再過啲咁窮嘅生活啊！咦，奇怪啦，路比喺邊呢？佢仲話幫我手添，搞錯啊！歡迎光臨啊！我買咗材料啦，打攪晒啦。你哋有冇見過路比啊？佢又唔知去咗邊啊！好舒服啊！真係好舒服啊！路比，你喺度做乜嘢啊？我只不過係想喺你哋嚟之前沖個涼，洗個白白咁啫嘛。你唔可以用個煲嚟沖涼噶！我腦充血啊！你冇事啊嘛，路比？好痛啊！硬係生咁啲嘢咁嘅，都係加啲燒餅醬先至好味。完成，我唔客氣啦。咁難食都有嘅。我記得麵間拉麵應該係好食好多先係㗎，點解啲都唔似嘅？簡直係天堂
堂與地獄嘅分別啊！今次點算好啊？冇你哋苦啊！就等我呢隻咁可愛嘅小貓咪用愛心魔法幫下你哋啦！同之前冇乜唔同咁喎。講真啦，愛心魔法同拉麵又有咩關係先至得㗎？個麵變到成個心形咁樣啊！有時小杯麵失敗嘅，不如都係等我用友情魔法嚟到幫你哋呀！好似都係冇咩唔同喎。就咁睇嚟，大家都中咗友情魔法啊！同我即刻叫佢哋走啊！係咁嘅話，就等我路比用勇氣魔法啦！唔准你炸咗呢度啊！算啦，今次冇符啦。一定要有食譜先得噶。係啊，我哋去問下拉子嘅爸爸啦。我仲以為我會死啊！真係好對唔住啊！拜託晒你啦，就係因為咁樣，俾份食譜我哋啊，得唔得啊？真係對唔住啊，真係唔得啊！我哋不知流咗幾多汗同淚先至完成呢份食譜，所以係自家獨門嘅最高機密嚟噶。就算係玲子叫到，都唔可以話俾你知噶。我好明白嘅，拉子小姐，我係保護最高機密嘅人，亦即係嗰啲好重要嘅國家機密啊！我見到你而家咁嘅情況，簡直係身同感受啊！你係邊個啊？你唔使理佢噶，講翻份食譜先啦，係咪真係唔俾得啊？係咧，呢份係秘傳嘅食譜啊！爸爸，點解你會？我之前已經重新做過1萬次，但係都唔得。我諗邊個做都係一樣嘅啫，都只係會做出啲好難食嘅拉麵。爸爸，難得玲子佢哋咁努力幫我哋，你點可以放棄噶？好啦，你睇住嚟啦，我發誓一定會煮到好好食嘅拉麵噶。煮好啦，我哋唔客氣啦！點解咁噶？明明照住食譜整噶啦！我都話咗噶啦，點整都係咁難食嘅。呢間鋪頭要執笠啦。爸爸，爸爸正一蠢材啊！我係唔會好似你咁冇用，咁輕易就放棄嘅。媽媽，求下你一定要保佑我啊！佢哋就係寶石寵物啦，好似好好食咁。呢班人真係蠢啊！戴安娜嘅魔法威力無邊，憑你哋嘅力量係冇用㗎。希望可以快啲揾到寶石寵物，咁我哋就唔使再捱窮啦。我一定要煮出好食嘅拉麵㗎。拉子啊，不如我哋幫你手啊！等我哋幫輕下你啦。咁好啦，多謝你哋啊！求下你，一定要好食啊！呢個係係佢啦！等陣啊！你係邊個啊？性感冷艷又動人，怪盜冰雹河。我係左手，珠圓玉潤頂級靚女冇得揮嘅青紫霜。仲有
我就係右腳卡哇伊電車男鼠尾草。好窮，好忙又賺得唔多，兩頭等於兩尾。明明早餐有冇案底？大柴香草團家到。係呢，你哋食咗年糕未呢？新年快樂啊！拜到香草團啊！究竟係咩嚟噶？係咪啲鄉下消防隊之類咁嘅嘢嚟噶？我一早就諗到寵物寶石會喺拉麵湯底裏面噶啦，乖乖地將嗰粒魔石交俾我哋。鼠尾草，係睇住嚟啦！哇！我揾咗個十嘢啦！你啊，寶石同十英邊樣緊要啲啊？好對唔住啊，但係執到嘢係應該俾警察叔叔噶嘛。你呢個正一蠢材，乜有露骨實惠嘅賊嘅咩？青紫蘇啊，好好味啊！喂啊，而家唔係食嘢嘅時候啊！好對唔住啊，我好耐都冇見過肉啦。水，我要水啊！一個二個都係咁我唯有親自出馬啦！好熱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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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真啊！到底係咩人嚟噶？唔知道啊。玲子，近排邊度發財咧？我最叻就係搵錢噶啦，我就係小玲啊，成為晒喎。鸚鵡啊！佢講嘢好似個大嬸咁樣啊！小玲你好啊！好耐冇見到老比。小玲，拜託你用魔法幫下呢間鋪頭嘅生意好翻啲啊！咁好啦，不過我唔會免費幫你哋噶。免費就係最蝕本嘅生意，呢啲係做商人嘅原則嚟噶。佢真係好識計數啊！佢果然係一個大嬸嚟噶。咁啊，因為小玲係保有生意興隆嘅寶石寵物嚟啊！話時話啦，呢間鋪頭又唔旺丁又唔旺財喎，我唔會咁衰嘅。就算我要收報酬，我都唔會食咗你隻雞噶。咁樣，不如我哋交換啦。如果你引到我忍唔住笑嘅話咧，我就幫你哋施法啦。啲人成日話笑容可以招福噶嘛，逼人講笑話呢啲嘢真係大嬸先至做得出嘅啫。我哋而家係生死關頭啊，仲邊有心情講笑話喎？可唔可以簡單少少啊？呢個係一個交易嚟啊！冇辦法啦，小玲講過嘅嘢係唔會收翻噶。我真係要講笑話。拉子啊，間鋪我哋賣咗佢啦。我唔准你咁講啊！再講呢間鋪都唔吉利嘅，真係搵鬼嚟買咩？再咁樣丟空落去，講唔埋會變做鬼屋添。你話鬼屋啊？我好肚餓啊！但係我哋唔係元寶蠟燭噶喎，咁啊真係打攪晒啦！真係講咗啊！仲要個 get 好爛啊，爛到冇人有啊！哎呀，真係好好笑啊！實在太好笑啦！哎呀，咁老土都有嘅，真笑啦！就算係經濟谷底，都要笑住咬緊牙關啊！呢種不屈精神就係生意興隆嘅首要秘訣啦！冇問題啊，我就幫你施法啦！喂！點解好似同之前都冇乜唔同咁嘅？你頭先係咪真係施咗法噶啦？係啊，慢慢會轉好嘅呀。影呢張相嗰陣，我哋好艱苦，每個月都蝕緊錢，每日不斷咁研究，可以點樣做出自家獨特嘅味道，日日都做到好夜。不過當時你同我講，最壞嘅情況係我真係放棄，失敗嘅話咪再嚟過咯。
冇錯啦，媽媽，就係當時冇放棄，我哋先嚟到今日。爸爸，拉子啊，爸爸真係對你唔住，係我唔好，啱啱見到你媽媽呢一張相，我先記翻最重要嘅嘢。真正最壞嘅情況就係輕言放棄，失敗嘅話只需要再做過就一定會有轉機。我哋一齊加油啦，好嘛？係，太好啦！而家叔叔嘅信心終於翻晒嚟啦！只要佢哋兩個同心合力，一定可以煮翻拉麵嘅味道嘅。係啊，一定會嘅。係，你嘅拉麵嚟啦！係，拉麵就嚟煮好噶啦！你好啊，歡迎光臨。歡迎光臨。哈利特老師，我哋今日揾到寶石寵物小玲啊！辛苦晒你哋啦。路比啊，我間中都會諗，寵物寶石之所以咁靚，係因為佢將人嘅心反映咗出嚟啊！你講乜嘢啊？下落不明嘅寵物寶石閃閃發光，其實就係代表住某人嘅心就好似寶石一樣咁靚啊！人嘅心就係寶石，所以先會產生共鳴啊！人嘅心係寶石啊！玲子，你講得好好啊！咁你就繼續努力咯，去揾下一隻寶石寵物啦！大到細啦！喂，路比，路比，哦！咁我下次揾邊個嚟做目標好咧？空のブローチ数えながら歩こうよ悩みも夢とかもみんな分け合いながらありがとうなんて言葉言えないめっちゃ照れるから仲間がそばにいるから今元気なのにめげてた気分少し消えたよっていうか不思議楽しさ分け合うと増えてく広がってゆくランランラン笑顔のループ一人笑えばほらつながってリボンで心結んだように声のファンファガでいくつも花が咲いたみたいに輝く人